喂，Hello，大家好啊！大家啱啱睇完片頭之後，都知道條片又係飲飲食食噶啦。咁去邊度？又係溫哥華啦。今次有幾多人去？我真係唔知喎。如果一間有時間，大家自己數下啦。咁我哋出發之前，聽下呢架車嘅人工智能報下天氣先。溫哥華 Richmond 今日天氣多雲有雨，氣溫大概8度，濕濕地，記住帶把遮啊！哇，果然真係有啲料到啊！咁我哋就繼續朝住呢個濕濕地嘅天氣出發啦。咁我哋經過呢個溫哥華嘅樹窿之後，就嚟到我哋嘅第一站。咁啱啱經過3個鐘頭嘅車程，第一站係乜嘢？梗係揾廁所啦。所以基本上呢個係唔算㗎。另外要提及嘅就係今日無論所有嘅行程安排同埋義務載我哋車出車入四圍去嘅，就係呢位弟兄啦，辛苦晒啊！好啦，咁講到呢度嗱嗱聲去埋個廁所先。咁去完廁所即刻有乜嘢做？就係順個便整杯咖啡，等一陣間可以再去㗎。Thank you。咁我哋成功攞咗杯咖啡之後，就快啲上班車，唔好要大家等我哋啊嘛！而家就出發去我哋嘅行程嘅第一站。第一站就係呢個室內停車場，我嘅意思係先喺呢個停車場捐翻上去，就可以去到我哋第一站飲茶嘅地方啦。喺呢度上翻去係相當之迂迴曲折㗎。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嘅話，即係好似我咁，最好就跟緊啲啦。如果唔係行行下就會迷失方向啊。咁說時遲那時快，我哋就嚟到呢一間酒樓啦。咁間酒樓叫乜嘢名？自己回帶慢慢睇。咁我哋入到嚟嘅時候，有其他弟兄姊妹比我哋更早嚟到，已經攞定個窗口位開定茶等緊我哋啦。大家睇到啲碗碟杯筷子嘅數量，就知道呢一張台唔會少人啦。嗱，唔係賣廣告，有時間就俾你睇多次酒樓名啦。咁我喺度講下呢啲人數就差唔多到齊啦。咁既然人數就差唔多齊晒啦，我哋做乜嘢好？咁就梗係上菜啦。大家係咪見到一台都係嘢食，但係唔知係乜嘢嚟呢？咁就等我喺度逐樣介紹翻啦。嗱，咁大家就唔好奢求我介紹得好好啦，隨意嘅咋。嚟啦！先嚟雀巢芋角、牛肉腸粉、紅米腸粉、酥炸春卷、金箔蟹鉗、鮑魚燒賣、金錢牛肚、三菇腸粉、小籠包、叉燒包、鹹蛋魚皮、片皮鴨、鹹豬手、豉椒排骨。喂，我哋又翻嚟呢個片皮鴨，點解呢？因為個侍應哥哥話咁樣切已經係最靚㗎啦。No way！我哋上次去第二間食絕對唔係咁嘅樣嘅，即刻去片俾大家睇下。你睇下切得幾多幾整齊，不過冇辦法啦，間都唔同，一分錢一分貨啦。好，我哋繼續介紹埋其他，再嚟肉鬆炸兩，呢個唔記得乜嘢小糖菜、避風塘鹹豬手、燒鴨炒京葱，暫時係咁多，完。嗱，大家睇咗我哋食咗啲乜嘢之後，唔好以為我哋好大食啊！其實每個人食到嘅份量真係唔係好多，只不過係人多可以叫多啲款式，樣樣都可以試下咁啦。好啦，咁嚟到呢度，我哋又講埋飯後甜品嘞噃。第一個嚟嘅係酥皮蟹肉批，真係有蟹㗎。第二個就係白切雞布甸啊，你睇下真係可以以假亂真啊！有句説話成日講叫你模仿，冇叫你超越啊嘛。你睇下真係有屎不窿㗎。好啦，咁大家食完呢個甜品之後呢，就齊起身準備去第二度啦。而我同我太太梗係去廁所先啦。1 hour later，咁我哋方便完就等埋其他弟兄姊妹就一齊離開呢度啦。睇嚟佢哋仲係雞啄唔斷，唔捨得走喎。大約再講多10分鐘之後，終於可以離開呢個門口啦。咁一打開呢道門嘅時候，你睇下有幾多人，幾墟冚，所以你問我有幾多人去，我哋根本就數唔到，倒不如我哋先望住個鏡頭打個招呼先啦。冇錯。咁打完招呼之後，我又要用一鏡到尾嘅手法去翻呢條迂迴曲折嘅隧道去停車場攞翻架車啦。喺呢度順便提及啊，如果唔係我較咗快鏡嘅話，由地面行到落停車場起碼都要2分鐘啊。嗱，終於到啦，真係辛苦晒啊！咁我哋喺上車開車之前，聽下佢哋講乜嘢先。得家陣啊！好得，拜拜。我哋而家去豐泰。哦。唔係去食菠蘿油咩？會，但係你哋唔去啊嘛。4點鐘。你哋去咩？而家唔去。頭先 Judy 話唔去嘅。4點。菠蘿油冇食。4點菠蘿油嚟到。OK。係。好嘢，準備食下一餐啦。好嘢。大家聽到呢種歡呼聲，真係熱鬧過街市啊！啱食完呢餐，又話食下一餐啊！唔理咁多啦，我哋轉場。頭先佢哋提及過話去豐泰，我仲以為係電器鋪嚟嘅添。係諗試聽新感受。
原來係超級市場嚟嘅，咁就即管入去睇下佢係乜嘢葫蘆賣乜嘢藥啦。點知我一入到門口嘅時候就發現一樣嘢啦，係乜嘢嚟？佢就係保安哥哥啦，因為我喺度拍緊片，最好就唔好俾佢見到啦。不過除咗拍片之外，行得正企得正，其實又真係唔係好使理佢嘅。好，我哋繼續瘋狂購物，真係說時遲那時快，我哋嘅隊員已經揾到戰利品啦。咁我哋而家再去女子組嗰邊睇下咩情況先，睇嚟就未有着落啦。之後我就擺低部機四圍拍下啦，大家梗係覺得咁樣拍片正正常常平平無奇咁啦。等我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大家就會睇到有咩唔同啦。嗱，其實出於同一條片嘅，不過先後次序唔同，你會睇到啲乜嘢呢？就係一般人嘅好奇心啊。不過我係完全明白嘅。好，咁我哋又翻去另一邊睇下佢哋買咗啲乜嘢啦。咦，睇嚟好似冇咩進賬啫喎，果然係好謹慎啊嚇。咁而家我哋再用車仔嘅角度，同你哋喺度環繞幾周四周嚟參觀下啦。雖然個鏡頭不斷咁自轉嘅時候，你會見到我嘅，因為我唔可以離開個鏡頭太遠，免得有機會嗨嗨碰碰之後就影唔到嘢㗎啦。我明白咁樣影到嘅樣實好睇嘅，但係最好就將你哋啲焦點放喺貨品上邊啦。另外帶大家行下呢邊生果區，大家睇下砌得幾整齊，目測仲幾新鮮添。好啦，咁嚟到呢邊就我哋今日嘅重中之重啦。搞乜嘢？冇錯，我哋就係買魚蛋嘅。我哋要買幾多唔記得咯。頭先張台咁多人，一人一兩包咁上下啦。好啦，咁又嚟到呢邊啦。呢邊又買乜呢？大家睇到我老婆咁可愛，梗係以為賣萌啦。其實唔係㗎，佢同我講係要2磅魚蛋，莫講話2磅啊，10磅都得啊。最緊要係你同我一齊食啫。好啦，買完掉晒落車仔，繼續行。然後我哋去呢一站緊要咯，係乜嘢？埋單啊！好啦，我哋喺呢個超級市場行咗咁耐，到底我哋兩個買咗啲乜嘢呢？冇錯啦，就係呢2袋魚蛋咯。犀利啊你！呢個年代唔係買得多嘢先係犀利㗎，引到手先係王道啊！跟住見到個姐姐起勢咁掉俾我，嚟啦！買完之後入咗台就好走啦。不如我哋行去另一邊睇下佢哋嘅戰績如何啦。阿凡，你諗住全程都咁樣啊？買少啲嘢㗎。OK 喎，呢個道理喎。你買完就係兩隻手攞幾多就買幾多。果然一山還有一山高，強中自有強中手啊！講下，太太身後邊有彈足個人出嚟，原來佢係。又係保安大哥啊！不過唔驚你啦，我呢部係隱藏攝錄機嚟噶，咁易俾你見到咩？不如而家等我睇下有咩幫手先啦。咁我執下就發覺呢一度最多嘅就係魚蛋啦。睇到呢個魚蛋嘅份量真係夠我食10年啦。不過都係正常嘅，要幫晒全部人買喎。呢個份量差唔多啦。我陣間擺喺車就得㗎啦。OK，我喺呢邊做添啊你。唔係呢個唔重嘅，唔信俾商人試下，跟住我即刻走。仲多。再嚟翻呢邊睇下，保安哥哥已經唔理我啦，即係代表乜嘢啊？我嘅戰略成功咯！乜嘢戰略？就係你睇我唔到，總之你硬係就睇我唔到。好，咁翻嚟呢邊呢，我哋就準備離開去第二個目的地食嘢啦。沿路就不停咁樣細聲講，大聲笑。係啊。咁呢一種咁開心嘅笑聲，我哋繼續延續落去，唔好俾佢停。咁我哋而家首先將啲戰利品分門別類放上車，再出發去第2站。沿路啊真係雞啄唔斷，乜嘢話題都講啊！不過唔使心急，仲有全日，一間坐低慢慢再講。好啦，咁將所有嘢塞滿晒喺車頭，再塞滿埋喺車尾，就出發去下一站。我葵芳，我叫做 Francesca， 今年係19歲半。哇，好深啊！好多位擺好。可以買嘢啦。好啦，我哋話咁快就嚟到下一站啦。大家睇到個門口都知道佢係食乜嘢㗎啦。不過喺我準備講食乜嘢之前，又要介紹翻啦，又撞到自己教會朋友啦。嗱，大家都見到熟口熟面嘅，識佢就識佢，唔識佢我就唔開名啦。我哋咁多人由西雅圖走到嚟加拿大，來來去去我哋都係嚟翻呢幾個地方嘅。點解？揾翻香港嘅感覺啊嘛。係你啦，唔使拜拜啦，俾我鏡頭鎖定，你係走唔甩嘅。咁好啦，我哋寒暄到呢度，不如我哋入去啦。
咁我哋入去嘅時候唔係好保守咁估計，大約有16、7人左右啦，所以我哋都係諗住分2張台㗎。好彩而家就唔係食飯時間，大把空台啊任坐。咁而家啲人就未到齊，就各自各精彩啦。我同我老婆撐住台腳先啦，唔好以為我哋唔等即刻叫嘢食啊。其實我哋都等咗一段相當長嘅時間，唔想喺度齋坐阻住人哋做生意，所以勉為其難叫住2個菠蘿油先咋。既然個菠蘿包咁快嚟到，就梗係趁熱食啦。食之前梗係要俾大家睇下先啦。嗱，睇到未？塊牛就仲大過你塊面啦。咁我唔等你哋啦，我哋食先啦。咁我哋食下先知道，原來嚟嘅人唔係咁多。咁我哋又請移玉步坐翻對面台啦。傾一陣偈，咁上下我哋先至開始食飯，但係應該都會喺頭食飯一齊食過間屋嘅，食過㗎啦。好食，呢隻阿巴丁，係啊，即係嗰個百家店，百家店，到錯咗，百家店，阿巴店。咁考慮咗一段時間都未知去邊，使咩諗啊？去晒咪得咯，唔會用好多時間嘅啫。咁大家津津有味咁樣食完個菠蘿包之後，唔知道原來仲有第2轉嘅，早知就叫到個沙爹牛肉麵啦。今次特登上到嚟溫哥華，完全冇食到啊，嘥晒啦！咁喺呢個時間再問人借個蛋撻影張相先。嗱，齋影嘅咋，我冇份食噶。咁鏡頭一轉，有冇發覺啲人連樣都唔同晒啊？冇錯啦，因為已經係第2轉係朋友嘅朋友嚟嘅，我就唔介紹咁多啦。嗱，咁單淨喺呢度，我哋已經坐咗2個鐘，真係唔再講咁多啦，快啲離開呢度先，因為仲想出去買麵包咁樣啦。咁我哋再將啲外賣搬埋上車，我哋又去下一站。好啦，我哋嚟到最後終極嘅目的地啦！一嚟到嘅時候，佢哋已經講咗呢個商場名幾次㗎啦，真係唔好意思，我都仲係唔記得嘅。好，就咁算數。咁我以為去呢個尾站之前會買麵包先㗎，原來我誤會咗，都唔係㗎，都係就咁算數，唯有下次先啦。咁我哋啱啱一路行一路講嘢嘅時候，大家有冇發覺個商場好大呢？下一次嚟到溫哥華一定要重點淨係行呢個商場啊，因為今次淨係嚟食飯真係冇乜機會行啊。咦，講下仲到咯噃，今日我哋就食呢間綠苑餐廳，係食小菜㗎。不過介紹俾大家知都冇用啦，因為當我呢條片出嘅時候，佢應該執咗㗎啦。唔緊要，咁呢條片就係當係幫呢一間餐廳作最後嘅記錄啦。大家就睇下佢嘅招牌，話明係綠苑，真係有隻鹿㗎，唔知會唔會有鹿肉食呢？我哋企咗大約冇一陣，佢哋已經有位俾我哋啦。入到嚟就發覺，哇！原來呢間餐廳嘅地方都幾大㗎喎，咁好生意都做唔住，唔怪啲其他小店都要執笠啦。另外想講嘅係，個老闆都幾識做喎，知道我哋人多，特登俾個偏廳我哋，等我哋可以坐埋一台，黐黐呆呆。唔係，我意思係可以黐埋一台，唔使分嚟分去，咁樣先傾到偈㗎嘛。喺呢度啊，真係要講啊，喺教會人多啊最好㗎啦，大家都分工合作，咁有啲人就一齊喺度洗緊碗筷，咁其他人就喺度諗今晚可以食乜嘢餸，真係可以講凡事互相效力，叫食飯嘅人得益處啊！嗱，咁大家準備好就嚟㗎啦噃，先嚟白切雞2隻，咁多人梗係叫2隻啦，一隻點夠食啊？再嚟係咕嚕肉或者係生炒骨、頭臭爆老虎蝦，乜嘢炒芥蘭、乾煸4季豆。唔好笑住阻住我講嘢，魚香茄子煲、蘑菇黑椒炒牛肉，隔離嗰個係向西宏爾炒魚片，呢個係我照跟餐牌讀嘅，係叫做翡翠炒雙鮮。是日晚餐係咁多啦。好啦，當大家大吃大喝、豐衣足食、大飽口福之際，以為就咁就食完，原來唔係咯。我哋當中有一位姊妹為我哋準備咗一個非常精美嘅飯後生果啊，係乜嘢？而家俾你睇。雖然唔係叫做颶風蹄，但係都夠晒巨型啊！咁我哋食埋呢個生果，呢一餐飯就圓滿結束啦。咁結束即係點呢？即係齊齊整整總動員離開啦。咁我哋一路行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原來我哋差唔多係最後一台啦。雖然我哋係最後一台，但係大家又唔好以為我哋好夜喎。而家最多都係9點，不過而家全世界都係咁噶啦。肺炎之後冇晒夜生活啦。好，咁出到門口，教會特色又要等一等。咁之後我哋又會去邊呢？中醫身體度行下睇下邊度可以買咖啡奶茶啲啊！仲有係都要飲到為止。點有間咖啡店對面山唔係下邊頭先轉過嚟嗰邊咧有個咖啡。唔係啊，飲唔到咖啡唔緊要，你陣間唔得㗎。哦，OK。嗱呢間你嗱我唔瞓覺唔緊要，唔係係啦，佢叫醒我，我叫醒你咯。
我真係有啲估。梗係知道啦，完全明白嘅。全日都要揸車，又要舟車勞頓，仲要攞埋地方喎，真係鐵人都頂唔順啦。我只可以喺度講聲辛苦晒啊！另外想講嘅係，大家見到呢個商場喺呢一個時間空溜溜咁樣，仲要渺無人煙，唔知呢個係唔係溫哥華嘅特色呢？相反，睇下西雅圖呢啲時間，真係熱鬧到水泄不通啊！有陣時真係覺得仲多人過香港啊！嗱，大家睇到室內係咁，其實室外都係一樣㗎。今日喺室外嘅人數仲要多到要封路添啊！即係你都咪話唔誇張啊！好啦，又翻嚟溫哥華現場先，真係好想講呢個商場真係好大啊！但係冇乜機會慢慢咁認真行下，真係覺得有啲嘥咗啊！下次自己嚟嘅時候，真係要慢慢咁樣咀嚼下先。咁我哋搭完 lift 上返停車場之後，都差唔多係我哋今日行程嘅尾聲啦。咁嚟到行程嘅尾聲，仲有啲咩搞？冇錯啊，要大家交換翻啲戰利品先啊！大家留意下呢個交易現場，簡直就係熱鬧過街市啊！唔係簡直熱鬧過年宵市場先啱啊！我相信如果可以嘅話，大家都想將成個溫哥華搬返屋企啊！嗱，咁講到呢度真係條片嘅尾聲啦，繼續多謝大家收睇。之後我哋繼續用呢個極速地板遊嘅模式，用3個鐘頭嘅車程返去西雅圖啦。另外就係沿路車廂出邊嘅風景幾靚，嗱，大家繼續慢慢欣賞。咁我就講到呢度啦，下次見。